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嘅體育頻道。想到最嘅體育資訊呢，記得訂閱頻道啦。喂，大家好啊！今次我哋要深入猜這一場波，就係曼聯作客車路士贏1-0嗰場。呢場波睇落可能唔算話好精彩，甚至有啲蚊添。但係你知唔知呢場勝利背後其實係一場用腦、用戰術、用決分砌出嚟嘅？佢絕對唔止係拎3分咁簡單，更加係一種宣言。唔錯，就係呢句。呢種勝利唔止係3分，係一種宣言。哇，我覺得呢句說話真係門米捕捉到呢場比賽嘅精髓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一齊深入睇下呢份宣言究竟係講緊啲咩？好，喺我哋猜這戰術之前，首先要搞清楚個背景。你要知道呢場絕對唔係一場普通嘅聯賽。當時嘅情況係點呢？曼聯同車路士兩隊都喺度為個前4位爭崩頭，每一分係 literally 每一分都好關鍵。所以喺 Stamford 場呢個作客場地，呢場本身就係一場高風險高回報嘅生死戰。你哋睇下呢個對比就明㗎啦。個成績對曼聯嚟講可以話係極之唔樂觀。車路士嗰邊有主場之利，又為咗爭前4搏晒老命。但曼聯呢，作客已經難打啦，最慘係條後防線仲要脫兵小將參戰迎戰。哇，咁樣嘅情況下，你話點贏啊？真係諗起都頭痛。所以呢，成場波嘅核心挑戰就擺喺現前啦。你點樣可以用一條藍士拉虎，可以話係炸牌軍咁嘅防線，喺人哋嘅地頭贏一場咁重要嘅比賽？呢個問題肯定唔係單靠球員個人技術就解決到㗎，佢需要嘅係一個非常周全、非常聰明嘅計劃。OK，咁我哋就先由防守開始猜者。好多人睇完場波，可能覺得曼聯只係死守爛守，但實情係佢哋完全冇下被動咁低打，相反，佢哋係執行咗一套非常有紀律、非常有計劃嘅防守布局，而呢個布局就係成場勝利最重要嘅基石。佢哋用嘅核心戰術就係呢個4-2-4高位封鎖。聽落好似好專業咁，其實講穿咗個原理好簡單。佢嘅目的唔係教你班前鋒好似癲狗咁衝上去搶波，唔係啊，而係教前場4個球員好有默契咁一齊移動，好似起咗一副人肉圍牆咁，將中間所有嘅傳球路線全部封塞。你諗下，咁人一來車路士啲波就監到入最危險嘅中路地帶，谷住要站去邊路，而邊路傳中嘅威脅自然就少好多啦。成個防守部署其實可以拆開做2部署。第一步呢，就係頭先講嘅，用高位封鎖，將中路揸住。但係呢，最聰明、最關鍵嘅係第2步，就係條防線識得彈性回落。即係話前面班人壓迫緊嘅時候，後面條防線唔會撒下跟住推到好前，而係會好醒目咁保持一個安全距離。咁樣一前一後互相配合，就唔會咁容易俾對手一個簡單長傳就打穿晒啦。呢句說話真係講得太好啦。Carrot 唔係叫球員做超能力嘅事，而係叫佢哋做正確嘅事。你諗下當時條防線都唔係奇人，你唔可能要求佢哋做到啲100分嘅防守噶嘛。所以呢套戰術最成功嘅地方就係佢夠唔食，佢係完全為當時條防線度身定做嘅，唔會叫球員做啲超出佢哋能力範圍嘅嘢，而係將每一個人嘅作用發揮到極致。呢個就係好教練嘅功力所在。好，防守講完，防守做得再好，都只係唔輸波啫。要贏波，始終都要考勁攻嘅。咁到底曼聯今場波有波在走嗰陣，又係點樣部署嘅呢？我可以話你知，佢哋嘅進攻同埋防守一樣，都係充滿智慧，而且層次非常豐富。你睇啊，曼聯嘅武器庫裏面係有好多唔同嘅進攻板斧，佢哋完全唔細思慢撳，淨係識一招嘅。有時佢哋會好有耐性咁用短傳猜嚟猜去。目的就係引你車路士嘅守衛出嚟，遮住空位，但係轉個頭一見到有機會，又會好果斷咁一腳長傳，直接揾前場個支點。呢種變化就係最關鍵嘅地方。嗰度車路士條防線好難捉摸，唔知你下一步想點？而能夠做到咁多變化嘅心臟地帶，就係佢哋個緊密中場。
Minu、Casemiro 同 Bruno 呢三個人，佢哋之間嘅距離保持得非常之好。佢哋唔為三條友各自為政，而係好似用條引擎嘅繩綁住咁，成個 unit 一齊上一齊落。就係因為有呢個咁緊密嘅結構，所以就算俾人逼搶，佢哋都總係可以圈身配合，揾到出路。所以呢，下次你再睇波鏡，見到曼聯天中大咗斬上去，你千祈唔好即刻鬧佢哋係亂咁踢啊！正如李柱所講，呢個根本唔係亂踢，而係佢哋一支研究好，知道車路士嘅弱點喺邊。你諗下，車路士最中意玩高位壓迫噶嘛，咁佢哋條防線自然會推得好前，要推得前，身後又會打爆空位啦。曼聯就係睇中呢一點，用最簡單直接嘅長傳打你身後，呢啲就叫做戰術智慧。好啦，當你有咗穩如泰山嘅防守，又有層出不窮嘅真功板斧，咁跟住落嚟，你爭啲咩呢？全場唯一一隻中目標嘅射門，係呀，你冇聽錯，90幾分鐘嘅比賽，曼聯就係得嗰一隻射門中籠。哇，聽落係咪好得人驚，好似好險咁？但係我哋換個角度諗，呢個數據其實正正反映咗佢哋嘅效率有幾咁高，把握力有幾咁長啊！就係一擊即中，一擊即中。喺漫長嘅90分鐘裏面，你唔需要有好多機會，你只係需要把握到一次最完美嘅機會，就已經足夠鎖定勝局。呢個就係足球場上最值錢嘅嘢 ，clinical finishing。而呢個黃金入球根本就係成場比賽嘅一個微微縮影。你睇翻全個過程，由前面嘅球員不停走位，互相拉扯，幫隊友製造空位開始，跟住到 Bruno 喺最關鍵嘅時候交出嗰個手術刀一樣嘅助攻，最後 Cunha 冷靜到不得了，一早定金山，由頭到尾每一步都係團隊合作同係戰術機率嘅體現，靚。呢場1-0嘅勝利，可能個過程真係唔夠華麗，甚至有啲綠算添。但係佢背後隱藏嘅價值，對當時嘅曼聯嚟講呢，是非常之高㗎。嗱，就係呢句啦，近10年最好。哇，聽落真係幾誇張噶。但呢句說話呢，唔係亂噏噶。究竟點解可以咁講？背後有咩數據支持？而我哋啲對手又發生咩事呢？好，即刻逐正題。究竟所謂嘅大口形勢，口喺邊？係咪話我哋而家分數最高？又唔係完全係。你夠可能會即刻諗5-4啩？之前有幾計我哋計尾仲多分過而家啦。你講得冇錯，但重點唔係個總分，而係個距離。你睇，我哋而家領先歐聯安全線下面嗰班對手，足足超過10分。呢個緩衝區，呢個 safety net，先係近10年從來未試過有咁快嘅。呢個先係關鍵所在。有咗咁大嘅優勢，咁的士係點呢？即係我哋班球迷真係可以買定窩山似水，翹埋雙手，輕鬆嘅睇波啦。但係記住，我哋可以鬆，床上面班球員就絕對唔可以。個波係圓嘅，只要未完床，咩都可能發生，千祈冇可以自滿嘅。好，講完我哋自己啦，不如睇下我哋啲對手啦。有好消息啦，我哋其中一個傳統死敵車路士今季可以話係自己玩完，基本上已經唔再構成威脅。哇！你睇下佢哋今季條路真係一步一步響崩潰，開季已經唔穩定，但真正嘅轉捩點係歐聯出擊嗰一下，成隊波嘅士氣就好似斷咗電咁，完全冧晒啦。跟住就係連晒連環失分，成隊波好似冇晒靈魂，最後搞到連領隊都冇得留低，成隊波由上到下散晒。所以問題嚟啦，當你隊波爭前4已經冇問，你點樣說服班球星，叫佢哋為咗個歐霸資格同你搏羅命啊？冇可能啦，鬥心一冒就玩完啦。所以車路士呢個威脅，我哋基本上可以划走佢。OK， 車路士拗漏咗，咁係咪可以鬆一口氣？未住。正當我哋嘅焦點放晒喺傳統對手身上嘅時候，有個新嘅挑戰者靜靜地咁殺咗上嚟，邊個？就係拜里頓。我哋擺埋一齊比較下，個分別就勁明顯。一邊係車路士冇晒火，成隊散晒，分數又追唔返；另一邊呢，白里頓此勢如虹，狀態服到爆，仲要專失中意喺啲關鍵比賽度搞事。邊個先係正正威脅？一睇就知啦。你未睇小佢哋啊？佢以近8場遠賽，淨係輸咗1場咋，仲要贏咗唔少直接競爭對手，表現好穩定，勁難打。
但最得人驚嘅係咩？你睇最後嗰點，亂晒殺開陣，我哋要做黑對佢哋。諗下個畫面，如果到時佢哋分數唔夠穩陣，嗰場波就好可能係決定生死嘅一戰啊！好，既然知道拜里頓係我哋嘅心腹大漢，咁我哋目前最重要嘅事係咩呢？就係下一場主場對兵庫莫德。聽住啦，呢場波絕對唔係普普通通呢場三分波咁簡單。點解咁重要啊？機械法好簡單，只要我哋贏到呢場，我哋就領先兵庫隊13分，連晒剩翻咁少場，佢哋同車路士喺數學上就正式玩完，冇可能再聚到我哋。你明唔明啊？一場勝利就可以直接 KO 兩個對手，一石二鳥啊！咁點樣贏先？好彩我哋係擁有一個好清晰嘅 game plan。第一，蝙蝠就中場傷兵萬營，我哋一定要控制住中場。第二，針對佢哋嘅活點，瘋狂壓迫，逼佢哋犯錯。最後，佢哋守市場麻麻地，我哋嘅角球、發球一定要好好把握。好，贏蝙蝠塔係第一步。咁之後呢，有冇一個最穩陣、最理想嘅腳本，可以令我哋完全鎖定個位，唔使等到最後一日去同白里頓兩過？咁跟住有咯。大家記住呢個 magical number， 真係4分，呢個就係我哋未來兩場波嘅目標。只要喺兵庫隊同利物浦身上攞到呢4分，咁基本上就塵埃落定。點樣攞4分？個劇本係咁嘅啦，主場對兵庫隊3分，一定要大大平安。跟住做客對利物浦，呢場硬仗攞到1分可波已經當贏，3+1等於4，總分上到62分，任務就搞掂。依家我哋有62分喺手，就可以話耶，暗無換勝。之後剩翻嗰幾場，我哋真係可以攤喺梳化度，領住包小片，睇住其他隊點樣為咗啲位爭到你死我活，嗰種感覺諗起都爽啊！但係喺我哋慶祝之前，我要潑一盆冷水。記住呢句說話啦，喺足球世界，只要數學尚未玩完，就永遠都未玩完。我哋自己當年點樣失落冠軍，大家仲記唔記得？今季嘅阿仙奴又係點樣？呢啲都係血教訓，所以未過終點都唔可以鬆懈。好，今集就到呢度，多謝收睇。